細佬咧，你對佢嘅教育同佢係唔一樣嘅。你要對佢咧係要多啲俾機會佢去成功完成一啲好特殊嘅任務。舉個例子，你做呢樣做嗰樣做嗰樣，咁其實佢願意做嘅，佢願意嘅。但係問題咧，有時咧佢可能唔理解或者有失敗嘅過程。當然啦，你要不斷咁教佢、鼓勵佢，因為咧你而家最大嘅問題咧就係你同時湊住呢兩個咧，你有少少精神分裂。因為當佢曳嘅時候咧，佢就會曳；佢曳嘅時候，你又兩個都曳埋一碟，炒埋一碟。咁佢咧就硬食最多嘅，乜都俾你硬晒頭。係啦，咁成日佢係啦，冇辦法，硬食好多噶啦，佢已經幫你頂好多噶啦。咁但係佢個性格係救到你。係啊。佢都唔出聲，仲有啲事係咁噶啦，冇玩。嗱，佢呢個咧係已經抑壓咗好耐嘅情緒。係咪啊？係啦，我已經 feel 到啦。係，我同你 check 下。OK，嗱，佢個腦咧其實係正常嘅，但係咧佢個腦嘅畫面咧全部都係負面嘅，佢係唔係咁多好嘅畫面。你要同佢去啲好嘅畫面。嗱，你咁樣，你試下唔好帶細佬，淨係帶佢。其實佢用咗好大嘅力氣去做阿哥嘅本分去照顧細佬，但係奈何細佬唔聽，所以佢得唔到成功嘅。因為細佬未到嗰個歲數食，佢根本未去一個理解同埋接受嘅情況，係啦，佢未到嘅，等多一陣啦，好啦，你乖啲啦，6歲嗱，我話聽你6歲咧就會好乖嘅，細佬就會聽話噶啦，好冇？嗱，我同你檢查咗咧，我覺得佢正常冇乜嘢。最大嘅問題咧，佢好多汗啊！有啊，我都反熱啊，佢身體好熱啊，佢個熱。好多汗啊！佢呢個仔咧都未出汗咧，佢已經係成身濕晒噶。佢呢個汗嘅原因咧有2個原因啊。第一個咧就係佢個身體嘅濕氣好重，佢濕氣重咧係啦，個肚脹卜卜嘅濕氣好重咧，係出汗會比較犀利啲。咁第二嘅話咧，就如果佢有一啲神經性嘅一啲緊張啊、唔開心啊等等咧，都係會令到佢容易出汗。係啦，咁唔好刺激佢咯，鬧佢唔出汗咯，話佢咪唔出汗咯，係啦。總之我依家控制下自己，多啲讚美。嘗試轉一轉個方式，因為佢唔同嘅年歲嘅階段咧，係應該有啲變化先得。